Hello，歡迎大家收睇2號計時嘅 channel 啊！咁如果中意我哋嘅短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支持一下。冇錯啦，咁今日嘅主角就係 Titoni 梅花錶嘅呢3款手錶。咁呢3款手錶都係我哋今個星期嘅特別優惠嘅主角。咁我哋睇下第一款嘅梅花錶先。咁呢一款呢，其實就係一個 Space Star 嘅系列啦。咁佢係一款 GMT 嘅手錶嚟嘅。咁成條錶帶啦，佢都係一個7G 帶嘅設計，咁就戴上手係好舒服嘅。呢隻錶嘅直徑呢，就係41mm 嘅，所以基本上所有人都戴得上手嘅。咁而且啦，呢個亦都係最緊要嘅，就係呢款錶嘅機芯仲係用緊 ETA 293嘅 GMT 機芯。大家玩開錶都知道啦 ，ETA 依家就已經冇繼續供應機芯俾出邊噶啦，所以如果依家買到隻 ETA 機芯嘅手錶，其實就真係買少見少嘅。好，咁依家呢，我哋試上手睇一睇呢款 Titoni 先。成隻錶呢，就係一個銀白色嘅設計啦，咁個錶面中間呢，就有一個類似太陽紋咁樣，類似放射紋嘅。咁呢款 ETA 293個機芯呢，同 Sellita SW330 一樣噶啦，掹出嚟第一格向上擰呢，就係條 GMT 針，而向下擰呢，就係調個日期嘅。咁我哋掹到最出邊去調個時間啦，咁你就發現 ETA 293呢隻手錶呢，佢跳日期呢係跟個時針嘅，而唔係跟支 GMT 針嘅。咁所以呢，呢一款其實亦都係我哋所講嘅 Office GMT 嚟噶啦。咁講開又講啦，呢隻錶其實佢個官方定價呢就12000幾港紙嘅。咁因為我哋今一次係一個週末快閃啊嘛，所以今次俾個超級優惠大家，5000幾蚊就可以將呢款手錶帶翻屋企噶啦。第二隻我哋要介紹嘅 Titoni 呢款手錶係屬於一個 Wall Street 華爾街嘅系列機械手錶嚟嘅，咁係一個酒桶型嘅手錶啦。咁佢成隻錶嘅直徑呢就38mm 嘅，咁而上下嗰個高度呢就39mm，係稍為有少少長方形嘅。咁我哋喺側面啦都睇到佢成塊玻璃其實係一個曲面嚟嘅，所以戴上手呢係有少少弧度，咁就好貼服嘅。嗱，依家呢我就上手睇一睇啦。咁你見到啦，成隻錶有曲線，好貼服，而且呢，佢個 size 亦都唔怕太大隻。以一個方錶嚟講，其實如果佢做到40mm 嘅話呢，其實就有啲大㗎啦。咁所以佢30幾mm 呢一個 size 呢，就真係啱啱好嘅。而另外呢隻 Titoni 亦都係用咗 ETA 2892嘅機芯㗎啦。咁所以呢啲機芯真係買少見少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快啲嚟我哋門市或者網站嗰度購買啦。咁依家我哋 detail 少少睇一睇個錶面嘅設計啦。咁我哋見到其實佢中間嗰度呢，就有一啲好似窩夫咁樣嘅 shape 嘅。呢款錶個定價呢，就13000幾嘅，不過唔緊要，嚟我哋門市或者網站6000幾蚊就可以帶翻屋企噶啦。而最尾一款我哋要介紹嘅呢，亦都同樣係 Wall Street 系列嘅 Titoni 手錶啊。咁佢個機芯啦，同樣都係用咗 ETA 2892A2嘅，基本上所有嘅 spec 都同之前嗰款酒桶型嘅手錶係一樣噶啦。咁你見到啦，咁呢一隻呢，就只有12點位用咗羅馬數字嘅，咁其他呢，都係用翻一個銀色嘅 index 啦。咁同樣我哋上手啦，同啱先黑色嗰款其實一樣 size 噶啦。不過因為佢呢一款係一個銀灰色嘅面啦，咁所以顯得隻錶呢就更加斯文嘅。都係嗰句啦，睇得我哋 channel 嘅都知道，講定價冇意思嘅，只要6000幾蚊就可以喺我哋門市或者網站將呢隻錶帶翻屋企噶啦。咁呢幾款手錶其實我哋數量都唔多嘅，所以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要快啦。咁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記得 subscribe 支持下我哋啊，拜拜。